哦！佢一邊食一邊屙。佢啲屎好似珍珠。第二隻又嚟。咬我個袋啊！咬我個袋啊！Hello 啊大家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咗呢個 Maplewood Farm 啦，大概個樣子咧就係咁樣，有少少空檔，有少少人唔算好多，都幾好嘅。咁咧影入眼簾咧就有呢隻大嘅馬啦，都有好多呢個野餐位置坐。咁我頭先咧都係見到有好多人咧係帶咗啲嘢食過嚟kind of 野餐咁樣嘅，所以應該都幾 chill。咁今日咧最主要同大家一齊親大自然，我哋可以捕捉一下呢一個動物嘅美態。嗱，呢度有地圖，我哋頭先喺呢度行入嚟咧，有呢個 pig pen 嘅喎，點解睇唔到嘅？可能冇 pig。我哋而家應該係第5號咯。呢啲鴨仔咧就唔出奇啦，因為咧加拿大周街都有鴨，不過呢啲鴨就可能靚少少咁樣咯，唔同品種。鏡頭蓋未開嘅。哇！隻雞係隨街走喎。個雞。我都第一次見咁大隻雞。可唔可以同我求偶啊？開個屏。哇！跟住咧，而家就要去揾牛啦。睇個樣似係牛，可能係牛，應該係牛。係牛啦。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原來牛咧，cow 同 buffalo 係有分別㗎。佢好似發現咗新大陸咁。我啱啱先，我係之前1個月之前先知道。因為咧同個朋友，大家睇下牛屎啊！哇，好大嚿啊！熱辣嘅牛屎。係咪黐線嘅牛屎都喺度影？你影我咪影咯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我可以同啲羊一齊玩。條尾都會揈死我。一陣向你屙啲走啦野水。拜拜。She was like playing with them. 真係好醜啊！唔係影到嘢出先。哇！非常好啊！同你講啊，白色嗰隻好搞笑咯，可以係咁影佢相咯。你記唔記得有個 meme 圖咧，又係用呢個山羊？哇！打交啊！我想餵俾呢個白色嘅。我中意呢個白色嘅，唔知你食唔食我嘅草咧？啊！佢食咗啦！摸下，好 Q 啊！拜拜。愛羊，我嘅移情別戀啊！哇！我嘅愛羊移情別戀咩？收啦！好啦，俾第2隻食啦咁。我嘅愛羊移情別戀。做咩 L U 啊？冇打交，冇打交。哇！我第一次，哇！哦，好新鮮滾熱辣。佢一邊食一邊屙。佢啲屎好似珍珠。佢真一邊食一邊屙啊！佢真
佢又黐咗嚿屎喺嗰個屎忽度。我嘅愛羊已經移情別戀啦，佢已經唔愛我啦。再見了，我的寵愛。唔食啦，佢知道入邊冇嘢食，個個都就係候住我個袋。咩啊？第二隻又嚟。咬我個袋啊！佢咬我個袋啊！呢隻有嚟咬。跟住佢發覺咬唔到，睇下佢全部都係佢啲口水。好鬼！咁呢度呢，就係嗰啲羊仔嘅生活嘅地方啦。咁咧平時呢，好似話3點半定3點鐘之後呢，佢就會將啲羊仔趕翻入嚟呢一度噶啦。所以佢哋而家係放緊風。呢度都係啦，孔雀嘅籠啦。頭先睇到周圍走嘅孔雀，就係呢一度住啦。跟住前面仲有其他嘅動物住。原來咧呢一度咧係有其他動物嘅，即係例如呢個係兔仔咁樣。哇！但係完全睇唔到鵝啊！哇！呢個不過呢啲鵝咧就喺晒個籠入邊，就冇得摸佢哋或者點樣。